係咪好啦？哇！大家好，我係 K 咋，開埋煲，係啦，我今日嚟試嘢食啊！全宇宙全宇宙最好食嘅年輪蛋糕，我哋訂嘅，因為我哋宇宙好細啊。睇得唔到。但係咧，我嫲冇話佢每一次去沖繩都會買嘅。但我每一次做，佢每一次沖繩。我每一次見到人去沖繩都叫人買俾我食。你幾時去過沖繩嚟？同佢一樣咯，我每一次去都叫人買噶嘛。即係其實係有朋友去咗沖繩嘅。係。但係呢一隻年輪蛋糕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係真係我試過咁多間啦，我都係覺得呢一間係我最中意食嗰間，我啫。我啊，哇，就係呢一盒啦。我記得咧呢間嘢咧係喺國際通啊。喇叭風巷店喎。啊，係啊，佢好似呢度有條街呢個名，國際通呢條街。係啊，國際通就有得買嘅，係啊。係咪機場都有啊？而家係啊，機場都有嘅。哦，好大個喎！哇，呢個高身好多喎。真係成都市咁啊，大佬。喂，呢個係咪叫做兩層啊？佢有分3個 size 嘅，係中細，呢個係大 size。我大 size。咁咁佢其實係計嗰個高度。幾高㗎？係啊，有一隻咧薄身啲㗎。好香啊，好多糖味啊。我呢隻佢咧其實咧佢呢個係焦糖味係咪？黑糖味。係黑糖啊，沖繩特產。沖繩特產黑糖味。影完未啊？我想食啊！夠威嘅呢，睇見到上一啖食 Q 咗佢啦咧。哇！我真係想講個外皮係完全粉碎喎。外皮咧真係好正。脆到咧，呢塊超正啊喂！哇！呢個超好食啊，快拎走啊你！試食一嚿俾大家睇。其實我成日都唔知試食點樣可以先話到俾大家聽好唔好食。你一食跟住啊，跟住之後就好多裸女。攞出嚟。係喎，應該係佢爆衫。你要爆衫啊你要！你而家即刻嚟爆啊！係咪好啦？好食喎，因為佢真係黑糖味，同埋呢個味咧係脆㗎，有啲似食蛋撻焗脆皮嗰隻我覺得。係咪真係特別好食啊？嗰個脆嘅感覺真係，同埋嗰個黑糖味咧，唔同㗎，係啊真係呢度啲人啲詞彙係好貧乏㗎，全部都係正啊，好食啊，哇！點樣形容拍嘢食片？點樣可以形容你嘢食好味咧？真係係咪正啊？我要徵求大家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，除咗好食同正之外，仲有咩詞彙可以形容？係咪 TVB 嗰啲啊？TVB 通常用啲咩㗎？